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係一班老師，想以我哋可能作為老師嘅角度去探討一啲我哋比較在意或者有興趣嘅議題啦。我哋都好想希望將我哋嘅諗法，除咗學生之外咧，可以分享俾學校以外嘅聽眾去聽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可以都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我哋都會定期去將唔同嘅主題咧去分享俾大家聽嘅。咁今日除咗有我 Nody 之外咧，仲有 Eric 同埋 Phoebe 嘅。Hello。好，咦 Eric， 我哋第一炮咧就講幸福喎，呢個主題你諗嘅喎，點解你會諗啲咁嘅嘢嘅？係咁啊！當然啦，我唔係話我好幸福，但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啲威水嘢啦。但係咧，點解會諗呢個內容咧？因為我哋日常生活咧，我哋工作入邊啊，因為我哋都服務基層學校咯，係咪？咁我哋成日都見到啲學生咧，可能為咗升學啊，或者為咗學業方面咧，都幾困惑，甚至有啲沮喪添。咁所以咧，我成日都喺度諗啊，即係考試上面一定有人考到，就一定有人考唔到噶啦。咁啊，即係唔係話批評個考試制度，呢個係必然會發生嘅嘢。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我哋日常生活所有嘅教育咧，都面向考試的話咧，我哋好似會忽略咗一個好大部分嘅學生。咁而令到我諗啦，就係話其實會唔會除咗考試之外，會唔會有一啲更加比較終極少少嘅嗰個目標咧？咁樣係啦。而似乎我自己諗啦，即係幸福其實係一個可以考察嘅一個方向，係啦。因為我覺得幸福都係一種能力啦，我哋可以其實通過學校幫佢哋鍛鍊，幫佢哋培養啦，睇下佢哋喺學校嘅呢個階段底下有冇啲咩可以為住佢哋呢種幸福咧去作準備。咁所以點解我會諗呢一個咁樣嘅題目出嚟？係啦。同埋都應該好多嘅聽眾其實都已經出咗嚟做嘢啦。咁呢，如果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問佢你幸唔幸福啊？咁我相信你哋第一個諗法都係諗緊放假嘅時候我去玩，去同屋企人相處，同朋友去玩，去旅行，而去感受到幸福呢件事嘅。咁但係無可奈何地，我哋為生計，我哋總要有一日有7至8個鐘喺工作上面。咁其實我哋都好難避免到我哋喺工作上面有好辛苦嘅感覺喎。咁正如學生都一樣啦，其實佢一日有7至8個鐘都喺學校上面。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令到佢哋其實都喺學校度感受到幸福呢？咁呢樣嘢其實我覺得無論係我哋成年人或者學生嘅時候，如果我哋可以喺一個長時間工作、長時間學習上面感受到幸福，咁我哋其實人生就唔會淨係只係得禮拜6日放假嗰幾日幸福啦。我哋其實大部分時間都幸福。咁所以點解我都會喺呢一度想同大家討論呢個話題。我諗我哋作為成年人出咗嚟工作，同學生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我哋會係長期處於一個可能比較枯燥或者乏味嘅環境啦，去工作或者去讀書啦。咁當我哋如果真係有實力嘅時候呢，就真係好難去感受到幸福呢回事啊。但我啱聽 Eric 講呢，你話幸福係可以培養嚟，係一種能力嚟嘅喎，點解會咁諗嘅？我諗日常生活入邊咧，我哋都幾容易留意到一啲可能能力好高嘅人，即係可能喺世俗標準底下都幾成功嘅人，佢哋咧都生活得唔係咁開心。相反地，可能生活條件又冇咁好嘅人，佢哋又面帶笑容。似乎好似咧幸福呢件事咧，唔係好單單取決於個外在條件，我哋被動咁樣去接受，而可能更加多嘅係我哋主動咁樣點樣用啲咩嘅目光去詮釋我哋呢個世界，係一啲比較內在少少嘅因素。所以點解咧？我哋成日都會講安時而處順啊，即係我哋有時候咧個心安住，我哋自然就會感受到幸福啦。咁所以我呢種比較內在少少嘅心理啊，或者啲感受，似乎我都覺得係可以通過後天咧去培養，或者歷練啦、啲嘅練習啦，可以建立到出嚟。所以我會形容為咧，即係幸福係一啲比較傾向能力上面嘅嘢，係咯。咁我聽你咁講，如果幸福係內在，係我哋咁虛幻，我哋見唔到，只可以體會到嘅時候，咁我哋作為老師可以點樣定義，或者係點樣去教學生之前，我哋點樣定義呢？咁我覺得每個人都對幸福嘅定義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都訪問咗一啲學生，其實佢哋對幸福嘅理解係乜嘢？咁佢好多都會答我想攞到100萬，我想中6合彩，我想炒股票，贏到好多錢，財富自由，只要唔使做咧，我就好幸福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咪真嘅咧？咁金錢同幸福係唔係掛鈎嘅咧？咁我覺得呢個都好值得討論一下。
雖然你訪問嗰個係學生，咁但係我諗呢一種咁嘅想法咧，其實都幾代表幾多人，甚至成年人添。即係我哋都會覺得咧，攞到越多錢就越幸福咁樣。即係好似你哋咁樣，你哋而家有人俾100蚊我都會覺得幾幸福啊，係咪？你500蚊。OK，唔使俾我，係啦。咁啊人工包咗㗎啦，係啦。事實上我哋都好難想像啦，係咪？一個人如果3餐都唔溫飽，完全冇金錢嘅，佢會活得好幸福，係咪？所以我諗滿足生活上面基本條件咧係必須。但係我哋而家步入而家現代社會，係咪？我哋大部分人都其實基本嘅嗰啲需要都已經滿足到㗎啦，係啦。而事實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研究咧，都有講到就係話當我哋嗰啲嘅基本需要滿足完之後咧，再追求更加多嘅金錢，究竟同我哋個幸福感冇關係咧？好多時候都未必有關係。即係我舉一個好簡單例子，即係可能我哋往大咁講，係啦，即係大家可能會聽得比較容易啲，就係咧例如可能我以國家嘅 GDP 為例嘅，即係可能一啲大城市嘅 GDP 咧上升得好快，但係相反地佢哋嗰啲人民咧嘅幸福感反而就唔會點上升。相反地，啲小城市啊，佢哋個GDP 唔高，但係佢哋嘅幸福感又非常之高。即係我哋比較典型嘅例子就係一啲北歐嘅國家啦，係咪？即係我哋丹麥啊、冰島啊咁樣。咁啊，呢啲國家其實都反映緊一樣嘢嘅，即係其實可能我哋嗰個物質上邊嘅條件滿足到一定嘅水平嘅時候咧，似乎同我哋金錢嘅關係咧又未必太大。係啦，咁但係我哋當然都要承認啦，係咪？一啲貧窮或者落後嘅地區咧，幸福感都一定唔係太高嘅。咁始終多一份金錢，可能多一份快樂咁樣。咁但係似乎如果我哋一味咁樣去追求增加我哋個人個收入咧，嚟獲得我哋個人生比較幸福咧，呢個方法未必係個人都可以追求，亦都係我覺得比較可惜嘅位咧，係我哋可能miss 咗一啲幸福嘅唔同面向咁樣。咁當然我哋都唔否定金錢係都係有佢一定嘅作用啦，因為我諗大部分人點解會將金錢同埋幸福會掛鈎，就係佢哋覺得金錢可以買到快樂，佢哋有啲物質嘅享受，咁嗰種快樂咧就會令到佢哋幸福啦。所以其實我諗背後嘅意思咧，大家都會覺得幸福就會等於快樂，咁大家又點睇呢？我自己就好認同呢個講法嘅，快樂其實對我嚟講都等於幸福嘅。譬如就係我有一日我去買咗一個 Lady M 嘅蛋糕，我食到佢，哇，好開心，好好味喎！咁咧我嗰下咧就好開心啦。咁我就諗起，如果我有時食到呢個蛋糕，我就會感到好幸福啦。咁亦都有成日都話做人最緊要開心啦。咁所以有時咧，我哋都會突然間想唔返工射波去玩。咁我哋呢個時候咧都會覺得哇，好正，好開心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只要我哋個人只要 keep 住繼續開心快樂，其實都係代表佢都係幸福嘅喎。唔知道係咯，唔知道你點樣睇？嗱，我唔同意射波係帶到快樂俾我嘅，係啦。俾校長聽到。係啦，咁但係不過我諗都幾 relate 一樣嘢，就係我屋企人成日都會講嘅，由細到大都講嘅，即係做人做咩啊？最緊要開心啦，係咪？工作都咁辛苦，翻係為乜嘢啦？咁樣係啦，即係都會用一種咁嘅方式去安慰我嘅。但係我自己近排咧，即係聽一個人同過張先生講關於幸福嘅嗰啲分析，我覺得幾有感受嘅，都幾回應到呢個內容。就佢話咧，大部分嘅人咧都追求緊一種咧被偶然所擺佈嘅幸福，好似好複雜咁樣。我簡單啲講咧，就係好簡單。我哋日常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追求好多嘢嘅。我哋呢啲慾望咧滿足到之後咧，就會帶嚟快樂。咁但係呢啲快樂咧嚟得快都走得快，係啦。咁啊隨之而嚟，走完之後咧，我哋又會追求下一個慾望上嘅滿足。到頭來咧，我哋永遠都會遇到一樣嘢，就係有啲嘢咧，我哋未必可以擁有到。好多外在嘅嘢，我哋都未必把握到，未必控制到，未必滿足到呢個慾望。咁呢個時候咧，就好似將我哋嘅嗰種幸福咧，建基於我哋可唔可以滿足到呢個慾望嗰個運氣，好似依賴咗呢種運氣。舉一個好簡單例子啦，即係我成日都想買嘢嘅，係咪？我買到啲心儀嘅嘢咧，我就會開心幾日噶啦。但係過咗幾日之後咧，我又回復翻正常水平啦，係咪？就唔係覺得自己好幸福啦。跟住我又會想再買其他嘢，係咪？當然啦，我一路咁買，一路有幸福啦。但係有啲時候咧，我個慾望太大啦，即係因為我近排又想買車，係啦。咁我經濟條件唔許可嘅時候，我突然間又覺得，咦，我又唔係好幸福咯咁樣。所以呢種咁嘅狀態咧，令到幸福好唔穩定。係啦，好似完全依賴於咧，我哋可唔可以滿足到我哋下一個慾望咁樣，好似都幾有一種運氣嘅元素喺入邊。所以我都覺得呢一種未必係我哋每個人都可以追逐嘅嗰種幸福觀。係。
頭先聽完你咁，我都反思到，其實我哋都要反省一下，究竟我哋嘅慾望係咪健康噶啦？咁譬如就係我哋都唔使日日要買珍珠奶茶嘅，其實我哋只要喺好熱嘅夏天有一杯冰水，或者好凍嘅天氣有一杯暖水，其實嗰個水嘅價錢同珍珠奶茶爭好遠㗎。但係其實可能喺嗰陣時得到嘅幸福感係可能比平常嘅一杯珍珠奶茶都多嘅，或者係可能喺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有個朋友去拍一拍膊頭，咁呢個拍膊頭呢樣嘢都唔可以用金錢嚟衡量嘅喎。但係我哋得到嘅快樂、得到嘅幸福就係比金錢帶俾我哋嘅為多咯。咁所以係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哋除咗滿足慾望得到幸福之外，我哋都可以係用一啲健康嘅方式去感受到幸福呢件事。唔該晒阿 Phoebe 幫我補一補下，即係因為我驚啲人以為我成日都叫人哋唔好有慾望啦，唔係叫人出街咁樣。我當然唔係咁樣嘅意思啦。好似啱啱 Phoebe 話齋，其實我覺得呢種慾望咧係應該要係比較健康少少。係啦，咁但係當然啦，點樣為之健康慾望，我好難好清晰咁樣講出嚟。咁但係我諗可以分享一樣嘢啦。之前有個作家講過，我寧願做一個咧痛苦嘅蘇格拉底，都唔願意做一個快樂嘅豬。即係佢講啦，就係話單單享樂嘅呢一種豬咧，其實佢係快樂嘅。咁但係好似冇對於佢呢種慾望咧有一種反省嘅能力喺當中，所以佢未必得到真正嘅嗰種幸福。相反地啦，蘇格拉底雖然好掙扎，但係佢同一時間啦，佢可以對於自己嗰種痛苦啊，或者嗰種困惑咧，有一種自省喺度，反而令到佢變得更加有意義，係咪？咁啊有多一種嘅反思咧，令到我哋對於快樂嗰種慾望咧，會嚟得比較健康咯。我諗一種咁樣健康嘅慾望，我諗係幸福嘅一個起點嚟嘅，係。我諗我哋討論咗咁耐咧，大家都會同意，可能幸福未必係追求一啲外在嘅條件或者係外在嘅物質，因為會好容易變到好唔健康，反而係一種比較內在嘅嘢啦。咁可能我哋每個人對幸福嘅定義真係會好唔同嘅喎，好難即係去畫一個標準。既然係咁，我哋不如可以分享一下我哋個人對幸福嘅觀念係點樣睇嘅呢？意思係我哋嚮往嘅幸福，我哋可以點樣教我哋班學生呢？咁我分享少少啦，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幸福咧係要同我哋日常咧係息息相關嘅。喺我中學嘅時候，我做過一個 DSE 嘅 paper，個題目就係不做第一也不做最後。哇！呢句句子簡直刻咗我喺腦海入邊，我覺得呢樣嘢講得超啱。我自己就係一個不做第一也不做最後嘅人。我覺得做第一真係太辛苦，成日都會驚住第二名會超過我，做最後又成日俾人鬧，哇！你咁樣唔得嘅喎，做唔到大事嘅喎。我覺得喺中間呢個位置呢，又冇乜壓力之餘呢，又會冇人彈你喎。咁呢個位置係最舒服嘅。咁喺呢個咁舒服嘅時候呢，咁我就可以喺日常生活呢度發現到自己有啲咩地方呢，覺得我自己好幸福喎。咁就譬如有一日可能有一個老人家跌咗嘢嘅啫，咁我常常幫佢執翻。呢個例子好普遍。咁但係我就係喺嗰一刻，我就覺得哇，我好開心，我可以幫到一個老人家，唔使令到佢咁辛苦要去執呢樣嘢喎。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如果我哋感到幸福嘅話，其實我哋要有一對可以發現到美好生活嘅眼睛。咁我哋喺日常嘅小事度咧，都發現到佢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咧，咁我就好易感受到幸福啦。咁就係一個好 common 嘅例子，就係有半杯水，究竟我哋係覺得佢得翻半杯水，定係仲有半杯水？如果你可以培養到學生係諗到仲有半杯水嘅話咧，咁其實佢係可以喺日常入面好多唔同嘅小事咧，都好易感受到幸福。啱啱 Phoebe 咁樣講咧，我自己都幾 relate 嘅，因為我係做唔到咧發現生活上面小確幸嘅人，而我覺得應該幾大部分嘅人都未必做到，因為我發覺咧，好似我哋負面咁樣去思考，或者我哋嘅生活，好似係我哋天性嚟嘅，因為台上面嗰杯水咧，好似永遠都係我哋口渴嘅時候先留意到咁樣，好似我哋永遠都有一種缺乏咁去驅動我哋去行動咁樣，所以我幾想介紹大家睇一套戲嘅，我自己好中意啦，所以借呢個機會咧有啲私心咁樣，就係叫做《生活日常》。咁佢講乜嘢咧？佢就講一個廁所嘅清潔工啦，佢自己嘅日常嚟嘅啫。咁我哋好容易就好直覺會覺得一個清潔工比較社會上面地位冇咁高嘅一啲職業，你會覺得唔係一個好幸福嘅生活。而片入邊咧都好直接咁樣去反映佢自己一啲比較單調少少嘅生活，但係入邊嘅嗰種規律啊、嗰種重複啊、嗰種平凡嘅生活咧，反而令到個觀賞者感受唔到有好乏味之外咧，令人好想效法佢嗰種生活態度。
會令我自己都喺度反省緊，生活其實可能從來都唔係咁單調，只係我哋太過在意自己一啲嘅奮鬥嘅目標啊、眼前嘅工作啊，令到我哋好容易咁忽略我日常生活嘅一啲幸福嘅部分。所以就好似啱啱 Phoebe 所講，即係可能我哋所追求嘅嗰種幸福，未必係一啲好宏大啊、好遠大一啲理想或者一啲成就，可能往往就係我哋腳下嘅一啲日常，就已經可以感受到呢種幸福。但係無可奈何嘅係，我哋嘅工作或者係學生嘅功課都會好捆綁住佢哋，令到我哋可能察覺唔到我哋日常裏邊嘅小確幸啊。咁我哋作為老師喺實際學校嘅情景，我哋應該點樣可以教佢哋敏鋭多啲一啲日常嘅小確幸呢？咁其實都有唔同嘅學校咧，會俾啲學生去練習靜觀嘅。咁靜觀呢樣嘢咧，除咗可以令到佢哋穩定自己嘅情緒之外咧，佢哋都可以趁呢個機會去感受佢哋日常上面所忽略嘅小事情。咁透過回憶翻佢哋日常嘅小事情，發現其實身邊都有好多人咧對佢哋係有善意啊，或者好感啊，去令到佢哋發現到身邊原來都係美好嘅。咁另外我哋自己學校都會培養學生可能寫日記啊，或者寫感恩簿嘅習慣，透過寫日記或者感恩簿嘅過程，去回憶翻佢哋日常生活中身邊嘅同學啊，或者老師係幫過佢嘅。呢啲可能我哋唔寫嘅話，其實係忽略咗啲小事，但係如果寫低落嚟嘅話呢，我哋過咗1個月、2個月，甚至1年後，突然間打翻開本感恩簿，其實就會哇，原來呢個老師係對我咁好嘅喎。佢回憶翻呢啲小美好嘅事情嘅話呢，咁佢哋都會透過呢個感受，令到佢哋覺得係幸福嘅。透過寫日記啊、寫感恩簿，可以培養到佢哋睇事物美好嘅一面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喺學校點樣去教佢哋點樣去幸福。我諗工作太繁忙啦，讀書都好忙碌啊！我哋真係要抽一個時間，自己安靜落嚟，去回想翻，無論係靜觀或者係寫感恩簿，去回想翻身邊嘅人或者事啦，一啲嘅小確幸啊。Eric 咧，你對於幸福嘅睇法呢？因為老實講，我自己對於幸福呢一樣嘢，我唔係好有好確切嘅答案，甚至我覺得我自己都處於一個唔係咁幸福嘅階段添。但係我就住呢個主題，我自己都翻去正視呢個問題啦。我諗我分享下我而家現階段嘅想法，因為咧我哋喺日常工作入邊咧，成日都會同啲學生講，記住為自己嘅將來着想啊，努力啲讀書，將來會有多啲嘅唔同嘅選擇，好似好強調佢哋有種自我實現，希望佢哋咧可以喺一啲人當中啦，喺度脫穎而出。當然呢一樣嘢好重要啦，係咪可以好大機會咁樣幫佢哋攞到更加多嘅社會上面嘅資源，滿足到佢哋嘅生活所邊嘅需要。但係同一時間，好似啲學生咧變得越嚟越自我，好似變得好自私。而呢一份嘅過度嘅自我咧，好似反而會令到佢哋感受唔到幸福當中一啲好重要嘅面向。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啲可惜。大家可以幻想一個情景，可能比較代入到呢種想法，就係我哋喺街度見到兩個唔識嘅人捉棋，同我哋喺街度見到一個公公同佢個孫捉棋，直覺都會覺得後者幸福多啲。所以好多時候，可能真正嘅幸福咧，未必係我哋好孤立咁樣去做一啲自我實現，未必係一種好自私嘅一種狀態，而係可能我哋同人哋一種互助嘅關係當中咧，揾到自己嘅嗰種重量。我會形容重量啊，即係講得比較抽象啲。所以我哋喺日常入邊都會喺好多國家啊，甚至有啲文化入邊咧，都會感受到好強調呢種人關係。即係例如我覺得幾得意嘅，其中一個咧就係韓文入邊咧，佢哋好少會講我家嘅，即係佢通常都會淨係講我們家呢一樣嘢，即係好強調嗰種關係喺度。喺非洲入邊啊，即係非洲有一種觀念咧，叫做 we not me 咁樣嘅，即係佢哋好強調就係我係真心咁佢對其他人好咧，自己反而會變得更加豐裕豐盛，可能會更加幸福。就正可能係呢種精神先幫到非洲嘅人度過咗一啲好艱難嘅時候。咁所以我自己可以咁樣總結我而家暫時嗰個幸福嘅想法，就係可能當我呢個咁樣嘅字咧，慢慢咁樣淡去，用我們咁樣嘅方式咧去詮釋呢個世界，個幸福先係真正好扎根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咁所以喺日常嘅教育入邊啊，我哋學校可能又會推合作學習啊，其他學校又會有啲唔同課後學習啊，做下義工啊咁樣，好強調佢哋學生之間會做分享，會有互動嘅。我而家越嚟越覺得呢一種未必係一種教方法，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候對學生嚟講呢一種未必真係幫到佢成績上面成長，而係可能精神上面有一種成長，令到佢哋有機會感受到咧，可能施比受更有福呢種思維喺度。
咁不如我嚟一個總結啦。可能 Phoebe 覺得咧，幸福咧其實係來自我哋嘅日常嘅，去感受一啲唔同嘅小確幸啦，去察覺我哋生活裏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事情都係好美好嘅。咁至於 Eric 就會覺得係講求一個關係嘅幸福嘅重點就係我們去點樣同身邊人去做一啲連結啦。咁當然我哋今日唔係俾一答案俾大家，但係呢，我都好歡迎大家去留言同我哋一齊繼續去探討幸福係啲咩呢。咁我哋都希望有一日我哋都會有一堂關於幸福嘅科目，我哋可以去教啦。 Eric 教啦。梗係好啦。